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火姐帶大家嚟到馬來西亞吉隆坡一個地標，就係香格里拉酒店。香格里拉酒店，聽講呢度有一間好超人氣嘅自助餐廳。自助餐廳入邊咧有超過100種嘅美食選擇，重點係每一道菜都非常之好食。好好味啊！好，咁樣我決定帶大家一齊嚟探討下呢個嘅5星級美食。嗱，一般參加我哋星匯國際嘅考察團咧，都會去考察一啲好民生嘅嘢。咁我哋除咗去考察民生嘅居住環境，呢邊嘅民生點樣消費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星匯國際咧就添加咗一個新嘅考察項目。我今日特登帶咗我嘅香港嘅朋友嚟呢邊體驗下，喺一間5星級酒店，我哋喺香格里拉酒店食一個晚餐嘅自助餐 buffet 咧，究竟係要幾多錢？哇！入到嚟間餐廳，你會發覺香格里拉嘅自助餐有好多好精緻多元化嘅國際料理，來自唔同嘅國家，而且所有嘅食物都係非常之新鮮啊！嚟到中餐區呢邊呢，就主打係粵菜同埋熱炒，而且火候精準，香氣撲鼻。鍾意飲湯嘅朋友，仲可以嚟呢邊飲下湯補下身啊！如果你係海鮮嘅愛好者，咁你嚟到呢邊呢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呢度嘅現開生蠔啦、新鮮蝦啦、蟹啦，同埋長腳蟹啊！因為每一份呢都係冰鎮鎖鮮，口感極佳。喂，呢個湯咧好好飲啊！你有冇飲啊？哇，呢個湯好好飲啊！係咩料咧？好飲。喂，佢呢個燉湯好好，做得好好啊佢。Marine 香港人咧係咪都好中意食自助餐嘅？我中意㗎。其實我哋咧周不時都會食下咁樣，不過而家香港呢啲自助餐好貴。係啊，我都成日周不時聽到你哋啦，同埋我哋啲客咧都成日去食自助餐。係啊。咁如果喺酒店啊，好似咁嘅環境咧，食自助餐要幾多消費咧？嗱，呢間都係5星酒店啦。咁如果係大約你要800至1000㗎啦都要。如果 dinner， 即係如果喺香港就800到1000。係啊係啊。但係都係咁多嘢食嘅。可能咧佢會多啲譬如生蠔啊，即係生嘅嘢就比較多啲。你要唔要呢個？咁始終好啊，始終喺度。係啦，譬如生蠔啊，可能長腳蟹嗰啲又會多啲啦。但係咧呢度咧又有其他，譬如你哋呢啲印度嘅嘢係好多咯。咁我想問呢度咧，其實今餐要幾多錢㗎？即係呢個係一個人要幾多錢啊？大約？我先同你講先，等陣間我哋翻到先俾佢哋估。呢一個咧係馬幣。啊？即係係啊！你唔好同佢哋講，超抵啊！哇，真係勁抵喎！陣我哋翻去咧，睇佢哋估唔估到。好啊好啊，有幾我一陣叫佢哋估下先。係啊係啊。喂，我咧想問下你一個問題。係。嗱，但係咧答中咧有獎啊！係啊。喂，你估下咧今晚呢一個 buffet 咧大約幾多錢到一個人？港紙人係。800蚊，600啦，700，600零700。你估啊？600蚊到啦。600蚊，係700蚊，700。好，我哋揾最接近嘅800蚊。唔使800，呢個係啊，真係係，咁你係誇啲800，因為香港就真係800啦。因為呢度係香格里拉喎。係啊係啊。喺香港應該係千幾蚊㗎咯。加晒60蚊。港紙啊，唔係馬幣啊？
真係咪好平啊？我應該今日翻咗本㗎啦。 7歲到11歲半價，即係12歲以上就正常啦。但6歲以下咧就唔使錢，就可以 maximum 2個。頭先我講360一個人頭咧，講多咗添。嗱，你睇翻啦，6個人消費1046馬幣，圍起嚟咧就175蚊馬幣一個人頭，咁唔知港幣咧就300蚊咋。